就有啲嘢講。點解會突然間復盤呢？乜都冇突然間復盤呢，就因為黃金。我做咗張比較特別啲嘅、突發啲嘅，咁就唔合時間唔合聲，但係朝早推咗㗎啦。因為呢個平頂之前講過㗎，我唔知你有冇記得啦。同埋呢個平頂咁啊，兩個頂啊，即係呢兩個頂要小心啲咯，留心下啦嚇。係啊，呢啲位置啦，下邊個平頂啦，咁講過下㗎啦，或者呢度啦，呢啲位置啦。我覺得呢個機會會細啲咯，因為如果係咁樣就呢度好啲咯。咁變咗呢個其實都唔會㗎啦，我都唔會。而家確定咗呢個會啦，唔知啦。咁呢度係15分鐘圖嚟㗎嘛，掂一掂啦，抽針上啦。我唔係掛盤嘅，係響機先做邊睇嘅，響機睇位，跟住呢度1分鐘圖切入嚇，係咪講高低腳啊？高低腳啊嗱，呢啲就操作高低腳啦。高低腳，高嚟一腳啦，上咗唔做嘢回測，高低腳做618。咩叫618啊？618高低腳回測大圖，15分鐘圖大位。大圖嗱，我有時會做呢單嘅，因為有時會俾你坐出個未來嘅。咁你而家向上㗎嘛嗱，618係咪見到131,297？咁3130做上，跟住就呢個時就先嗱，咁啊守翻去316啦，去到呢啲位置5蚊啦，當你32入啦，5蚊啦，係咪？下邊都超過1比1㗎啦，咁推咗所有嘢㗎啦，咁啊做晒啦。咁就咁啊，咁樣咯。因為時間唔啱，所以冇講到。其實可以呢度入嘅，不過唔知成呢度入反而唔係咁完美咯。呢度都平頂位嚟嘅，咁你呢度都可以入得嘅其實，係咪？咁啊守呢啲位置都 OK 嘅，不過就早咗咯，高低腳入咗咯，係咪？咁變咗，同埋因為呢度係呢啲位置啊嘛，所以變咗。入到呢度，咁啊交代下啫，可能今晚俾人洗咗㗎啦，咁啊交代下啫。